嗨嗨，我哋今次要帶大家去嘅呢，就係位於灣仔嘅一間日本餐廳雲立。而呢度主打嘅食物呢，就有2層高嘅2段當啦。咁呢度所有嘅海鮮啦、刺身都係由日本空運到香港㗎。咁當然都仲有一啲其他嘅串燒同埋啲飲品㗎。而呢度嘅2段當啦，仲因應翻材料嘅供應啦，要定期會轉換一啲嘅主題㗎，就好似今次呢，就係以龍蝦為主題啦。出面天氣咁熱，坐低梗要飲翻杯嘢飲先啦。呢一本熱情果香檳呢，雖然係香檳，但係冇酒精㗎。佢嘅味道呢，好清甜同埋好解渴㗎，啱晒女仔飲啦。因為呢，我好中意食刺身嘅，所以我就叫咗呢個極井啦。佢呢，有5款唔同嘅刺身㗎，仲附贈咗呢一碗好好味嘅味噌湯。海膽就好新鮮，味道呢就好甘甜。帆立貝呢就好大片，而且仲好肥味添啊！至於油甘魚呢就好鮮滑啦。呢隻甜蝦超大隻啊，而且佢嘅肉質啦好鮮甜同埋彈牙。而我最中意呢就係呢個藍鰭吞拿魚腩啦，擺落口好似融化咗咁啊！跟住就到今日嘅主角出場啦，佢就係特製當龍蝦2段。你見到佢呢真係超誇張啊，有2層咁高啦，而且隻龍蝦仲超大隻添啊！咁呢個2段當呢，其實就有3款嘢食嘅，最下面嗰層呢，就係一個嘅什錦海鮮刺身飯啦。中間仲有隻溫泉蛋添，可以將個溫泉蛋撈埋啲飯一齊食㗎。之後呢，就會有個龍蝦肉飯啦，同埋當然唔少得嘅係龍蝦啦。將隻蟹嚟俾我玩下先。好大隻啊！有冇攞反轉咗？即係拍落自己塊面度。見到 Kathy 可以將原隻蟹鉗嘅肉掹出嚟，就知係幾咁新鮮啦。之後呢，店員仲同我哋講，可以將個龍蝦頭煮湯嘅話，只需要加48蚊就 OK 啦，超推介咯，因為啲湯真係好鮮甜啊！仲會食下啲批冇酒飲咩？定係有酒飲？所以就呢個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